望咩靚仔？望你俾車死啊！頂你個肺啊！仲咁沙塵着花蜜。做咩靚仔？執嘢啫，大佬。做咩靚仔？執嘢啫，大佬。嘢！我愛你360年，你幼稚，你當我冇到你。奸夫淫婦，奸夫淫婦，手起刀落，刀！我頂！門！隨便坐。多謝你啲花蜜佬，唔好咁啦，我有男朋友你知㗎。雖然佢又冇錢，又自私，又孤寒，又老土，唔係話我，但係佢始終都係我男朋友，我唔可以接受你㗎。喂，唔好啊，唔好啦，唔好啊！我殺你咁嘅殘！係你，係你。係你。其實我係話殺你咁唔家產。喂，你唔好難為佢啊！你喇叭都做咩啫？你放低先啦。咪住，聽我講先。我都跟蹤得你耐啦，原來你就嚟揾呢隻狐狸精。我唔係3隻手指指住你仲問啊？喂，你咩？